哇！咁就130集啦。喂，你睇過我哋自己知唔知道呢？我哋有個電子書就嚟出街啊！卓老闆教室將以前冚唪唥129集嘅嘢加埋，今集130集出街，可以呢就俾大家呢就係好舒適咁樣呢，一次過睇晒咁多集，唔使你掃嚟掃去啦，係咪？上兩次呢，我哋講緊一啲工作狂嘅人。講咗佢10個特質，今日呢，我哋就分享埋第11至到15呢個佢哋嘅咩特質啊，咁樣嚇。第11個呢，就係話，哇！佢嗰啲朋友呢，全部嚟自佢自己工作圈子喎，冇咩其他嘅圈噶啦，佢成日都係寫字樓氹嚟氹去，佢所有朋友就係佢同事，所有同事就係佢朋友。哇！咁樣真係俾自己呢係一個呢係比較上好大嘅壓力咯，係咪啊？另一個特質呢，就係話。佢突然間打俾屋企人聽話，7點鐘開飯啦，我準時翻到嚟，咁翻到係9點，會唔會係咁啊？你而且唔係一晚喎，晚晚都係咁喎，一話想走嗰陣時咧就話，突然間我想走啦咁樣，唔好啊，睇埋啲頁面冇先啦，一睇又1個鐘頭，喂，咁樣你真係工作狂地啦，係咪？後邊嗰個咧就係話。有啲人咧中意睇雜誌啊、書啊、小説啊咁樣，呢啲工作狂嘅人咧，全部乜鬼都唔睇嘅，淨係有關佢工作嘅嘢就睇，唔關冇工作嘅嘢咧，佢又唔睇。第19樣咧就係話，好多時咧佢發夢啊，夢到佢點樣工作嘅環境啊、寫字樓啊、辦公室啊咁樣，佢發夢都發埋呢啲嘅，咁你死唔死啊？你話係咪？第15個咧就係話。當佢係喺呢一個係玩嘅時候呢，哇！呢個人呢就係一樣呢係咁認真喎。你試過有冇打台灣牌啊？嗰啲人要你排隊噶嘛，佢打錯咗你牌話唔得，你擺喺呢度咁樣真係使乜咁認真啊？唔需要咁工作狂啊，係咪？好，今日呢，我哋完成咗呢個工作狂嘅特質呢，係有15點嘅，咁大家可以去溫習下咯，好嘛？好，下個禮拜見。